野豬喎，食個狐狸啊個司機 ，Oh my god！鹿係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！哇，看到，好得意啊！加油！努力，加油！加油！哇！我知啊，錄緊啊，錄緊你架車而家。從下雪天。哦。咁你俾你拍得出嚟嘅，揸機啊上面。係啊，人渣嚟咯。邊人渣？真正嘅行雪地啊！呢鋪大鑊！哎呦，一打橫咗架車添。哇 OK， OK，一腳油門衝過去。厲害，真的不簡單這裡。大家注意啊！好大嗰啲啊！唔好意思，我啲戰地記者嚟噶嘛。冇嘢嘅。哦，只能靠一腳油門衝過去了。紅肯定是不行啊。佢哋全部落晒車睇喎，好八卦喎。好撚驚！陷入。大鑊啦！鬧氣。要幫忙出聲。望下咩景？哇，先住行喎，佢哋係。好撚賤添喎！阿家樂好似阿叔啊咁樣企，佢仲要錄低。哇，好感動啊！佢哋全部過晒嚟喎，唔係喎，佢哋去玩喎。我哋身後嗰架車咧就跣低咗啦，唔係跣低咗嘅，棘咗去嗰邊啊，見唔見啊？咁佢咧又上唔翻嚟，依家就唔知點算啦。咁然後咧，佢哋嗰架車咧啱啱都經歷咗我哋而家呢個嘢，但係咧其實佢哋已經過咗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尋求緊點做啦。咁喺呢個空閒之際咧，就開開心心咁咧，佢哋搞掂架車嘅時候，我哋而家就錄片啦。呢個 OK， 你哋知唔知點樣玩㗎？哇，好靚啊！呢度行山㗎嘛，你哋。喂，新聞報導員直擊報導。咁實時咧係咩情況咧？咁就其實依家呢度咧就已經係有人幫拖噶啦，咁已經有個轆咧，有條帶咧，咁啊拖下架車咁樣咯。係啊，先生，請問你案發經過睇到啲咩咧？我啱啱見到嘅就係部車就係碌咗去打滑咯，因為佢前驅車嚟㗎嘛，前又喐唔到喎，跟住所以就導致咁嘅情況啦。哦，咁你對呢件事有咩睇法啊？驚奇啦、意外啦，同埋開心咯。依家我哋啱啱有啲附近啲民眾問緊齋和咩？幾多錢上山？免費齋和。多咗幾個吃瓜群眾喎嗰邊。黑未出黑未。喂喂喂！呢邊跟住哦哦 ，OK，嚟3、2、1。不要背脊我家樂。屌，好撚痛㗎，唔得啊，受傷啊！冇啊，唔會痛㗎，邊度痛啫？雪嚟啫嘛，有冇痛啫？呢個就係孤獨的樹。哇，好靚！翻嚟啦！我哋去邊啊？係屎啊！跟斗雲咧？二師兄嚟哇！㗎。揾到個二師兄啊！二師弟。笑死！等埋啊，豪哥！阿猴哥仆親啊！猴哥你冇事啊嘛？行啦，大師兄！你哋唔坐跟斗雲嘅你哋？白馬聽日先騎喎。阿師傅唔喺度，去幫騎。屌啦！
我哋依家咧就住呢一個民宿。OK 喎，行入去先，呢個 room tour 啊！哇，咦，哇，好靚喎！點樣啊？邊度條匙啊？俾全部猿人喺度聞啦。邊度嚟㗎條匙？哦，OK 一陣佢哋狗咬狗骨就嚼大家噶啦。喲，未買嘢食喎哎呀，你呢只得意啊！呢只，哎呦，係啊，我而家好搞笑一順件事。犬人啊，嗰個。哇！哎呦，哇！嚇死人咯！爸爸好正啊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哎呀！黑狗啊，咁又有個。哦，俾只狗擒啊！俾只狗擒邊個？Samuel 咁衰嘅？黑色嗰只唔係 Samuel。咦？好恐怖啊！咩好恐怖啊？啲狗仔好恐怖。係咯，咁唔養狗啦。唔係養呢啲狗啦。我哋嗰邊係好好啊！我哋去嗰邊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好得意啊！點樣同貓咪玩啊？哎呀，聖誕腰，我覺得呢隻得意喎。採訪貓咪日誌。請問你喺度生活咗咁耐，你有咩感想呢？佢冇喎。你呢？佢都冇喎。喵呀呀！跟住你啦，跟住你。咦？Fish 幫你整開咗佢。快啲啊！快啲 ，Fish 又嚟啦！佢嚟啦！你個憨鳩快樂小狗，你做乜嘢啊？你睇下佢哋就喺度等你啦，等你出嚟啊！呢隻狗就喺出面候住你，點算啊？李嘉琪，候住你啊！你睇呢隻狗，唔係當狗玩具咁玩啊！應該佢都撩我個蚊袋。佢頭先掹住我個呢個，唔係佢應該係啊，轉圈啊！係啊，佢咬住我個公仔咯。呢隻狗又嚟揾嘉琪啦！好大隻啊！佢揾唔到，係喎，佢揾唔到呢隻公仔咯收埋咗啦，所以佢唔中意咯。喎。哦，我哋食完嘢翻到去出邊係勁黑嘅。係。哦，跟住我哋，哇，幾靚喎！我想講。半個鐘之後飲好唔好啊？哦，1個鐘咯。真係玩㗎。啾啾啾，啾啾。啲狗細鳩。嚇？係喎。做咩隻狗喺度嘅咧？你幫我哋睇門口嗎？係啦，啱啦。我覺得呢個可以做台咯。好啊，好多星星啊！仲係呢兩隻狗，
狗，好靚啊！羽毛啊！哇，結冰啊！見到啲羽毛飄出嚟，叫佢唔錯嘅冇嘢咧。我而家飲緊呢個蜜桃烏龍冰洋啤酒。乾杯！打我呢支酒。點爬？加油啊！你可以的。黐線啊！唔係啊，喺下面嗰個位。係啊。唔係我話下面嗰有幾遠？我想講咧，其實阿榮行得好輕鬆嘅，白色衫嗰就阿榮。重量嘅問題啊，佢都爬要，好叻仔㗎啦已經。你睇下爬得幾遠？哇！嗰啲坑位就係佢哋啦。爬到呢度啦，已經好叻仔啦，即係行到啦。當事人咧，佢又覺得好收家，所以咧佢決定咧拒絕呢個採訪，但係我哋都會照採訪嘅。係訪問當事人先。嚟訪問當事人先。兩位當事人唔好走住啊！兩位當事人。想問下你當時陷入去有咩心得啊？好撚驚啊！咁你當時諗起邊個？乜都諗唔到走啊！我想問下當時你成個半身陷咗落去有咩感受啊？一定要達到目的地。如果唔係時間唔夠，我躝都躝到。可唔可以形容下當初你個上半身去到邊度啊？啲雪冚到。我腰咯。哇！人哋話人生只能活一次啊嘛，係咪就係今次啊？啱啊。無悔嘅，無悔嘅，但係唔會再玩第二次。我哋而家步行緊去呢個叫做哈納斯湖。哈納斯湖。Hilda 你玩緊啲咩啊？阿大姨冇事啊嘛，要扶垃圾桶嘅。捉咗個行樹地啊！喂，一齊拍樹地啊！航拍。喂，你哋做咩？佢唔凍咩，Bobo？咩話？佢唔凍咩？佢凍啊！佢凍先係咁叫啫嘛。呢度都有啊！哎呀，可能呢 ？No，大家冇 No，影相。No，唔好嗌交，影相。我哋唔。中途落咗馬咧。誒，做乜事啊？我哋小心啲啊！佢跌咗嘢。我操！佢自己跑咗翻嚟。佢去邊啊？他回家了嗎？去邊啊？今晚翻嚟食飯啊？